大煲啊！睇先，睇下點變化先。幾個啦？邊度啊？邊度？第一站邊度啊？錦山喎。錦山啊！天氣涼啊！今日踩斜路㗎嚇。哦，可能嗰間廟啊，關咩斜樓個廟啊？係啊，個廟。睇你走喎，你轉關我點？呢邊。喂，咁高嘅真係。哎呀，較低啲個太先。個頭咁細。哇！啊！唉！石蓮路啊！蓮路村啊！哇！上唔上到㗎？其實佢已經唔記得咗，不過你自己一路，但係你自己做啲咩，你自己心知肚明。點踩啊？
都踩到嘅咩？哇！Give me a name. Give me a B. Give me a T. Give me a R.好嘢仲有兩步咋？咁斜，係啊，所以你件事都有少少好似咁嘅。哇！個氣氛又未必好話好慘，但係因為嗰幾日即係睇新聞嘅話，咁啲新聞係不斷咁樣播嘅。你知台灣啲新聞咧，佢哋都好重視，佢哋即係好多訪問啊、報導啊，跟住有調查啊，其實好快就起晒底啊，跟住好多專家出嚟有報告啊嗰樣嘢。哎呀！食好嘢㗎咋，車仔就踩到呢度。啲眼鏡。咁其實即係車站，唔多車站咧，其實我覺得都經過幾次，喺啲轉車嘅地方，即係類似我哋啲金鐘中環嗰啲咧，即係你一定係放工時間必經。係啊，一定係必經之路嚟嘅，咁所以其實真係可以釀成好大嘅悲劇咯。咁我最深刻係有個叔叔啊，佢即係搞死咗嗰個嘅犯人啦。咁佢成袋咧都係嗰啲血淋淋，即係如果佢俾佢抌曬出嚟咧，我諗真係死得人多。咁啊好彩，即係佢阻止咗，不過好不幸嘅。好斜好斜啊！你踩咗呢度半啦，踩咗一半啦。踩咗一半啊！踩咗一半啦，佢話。推上去啊！係啊，夾硬嚟啊！跟住我打過去嘅。唉。係咩領隊嚟㗎？哎呀！咁其實咧，我又有去過。喺平路上定先。喂，你有冇甩鏈啊？甩鏈啊！甩鏈啊！冇啊！我覺得你甩鏈。前邊啊！前邊啊！前邊甩咗啊！真係好勁！打翻高啲佢，打翻高啲佢。真係啊！我都覺得冇理由咁樣一啲力都食唔到啊！係啊，真係喺體能上咧，其實如果同年紀嘅話咧，其實女性嘅跑步表現咧，應該起碼慢過男性嘅。打多架添。其實1至2成應該，本來應該係冇人上喎。咁但係我哋幾個上晒去啦。今次就上晒去，得幾個啫嘛，上去。喺個咁快咁樣。係咪？上咗有7、8個啦，7、8個。話晒
啲雞蛋啊，跟住又整晒啲餸啊、提芝士，跟住好多鋪頭整啲餐啊，俾啲幫手。的哥梗係掂啦，的哥。過嚟買整買咧，即係我哋的芝士。買完咗之後咧，可以去另外一間商店，即係講牌子名啦。咁咧就可以刻翻你個名上去，即係一個完成。咁你都好吸引。啲大陸車真係名又買過又買。大家掉啊，個先就掉啊。係啊，所以嗰啲掉啊，我要啊。即係幾萬人參加係。上一半咋？開心啊！仲有啊，差唔多啦，但係佢 fans 佢都改七成啊，因為太有七成。七成人越推又上呢個車，係啊，佢呢個斜真係好斜喎。好曳，係啊，唉，太辛苦啊！上多幾成又平路啦。咁幾得意嘅，其實今日好想講個就係話，即係搞呢個嘅馬術，因為叫小學嗰啲咧，係啊，咁咪大家要揾一啲自己覺得係會開心到、滿足到嘅，即刻諗到啦，即係攞到嗰啲獎牌嗰啲係第一批啦，完成到啦，參與到啦，係啦，出到完即係我哋去到嗰個地方啦，同埋咧中間好食好住啦，開心下啦，係啦，嗱咁呢個咪其中一種或者攞個號碼布打個卡，即係可能最緊要咧，係啦，其實有啲咧，你見嗰啲街馬山馬都係，其實佢差唔多到啦嚇，有個最尾個。其實有啲嘢咁其實冇啊，佢一定唔會好嘅時間，你封到實晒，你點跑好時間？但係佢咪覺得哇，咁咪可以玩咯，係啦，參與到咁樣啦，係啦，咁呢啲又開心啦。咁有啲最緊要咩咧？就係完咗之後，佢冇喎，哇！佢淨係攞嗰啲原礦咬啲紀念品咧，哇！街咁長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對啲人嚟講好似開心咗啦。跑完咗之後咧，就可以出街啊，可以係咁攞，係熱身咋？仲要上㗎。哇！如果你個興趣唔喺度咧，就停喺度等我哋。如果你冇興趣上嘅就，你有興趣咧就再上多一半喺個路口停喺度。再上呢個山嘅，喺條環山上路嘅。好，影張相先啊，哥哥，唞陣間，影張相。我呢架車改咗唔係你前邊擺嗰度改細呢個啊嘛，點解唔細呢度啊？你咁大哦，梗係大啲啦。佢諗住咁解。上嚟。你而家唔得啊！個搭棚太細啊，我都唔得㗎。得啦，影張相先。即係話好似短啲咧，有個細頸。有車，喂，有車咪。大車嚟添喎，揀嚟啲話。嚟，我哋買嚟揀嚟。快啲，唔好遮住個連路啊！超仔，嚟啦喂！超仔連路，超仔，超仔啊！係啊！過嚟啦！太好啊真係，起晒真係腰啊！喂，行，喂，啱好，哇，冇得頂啊！哇，冇得頂啊！點啊？咁點啊？幾多張啊？幾多張？好啊！冇得頂，影咗張啊！手勢啊啲啊！大嚿，你破例埋你。得啦，俾個面，你影張相啦，大獎埋。冇面俾，唉，樣衰啊！樣衰唔使緊要，我樣衰唔想有贏。即係啲啊，唔揾你大家坐啊！以為見咗個其實都多啲啦。好耐之前嚟過，我記得。曾經嚟過。靠啲風水人保持翻、保留翻啲生嘅。哇！仲有人喺度起屋喎。有2間嘅。喂，你個碌係咪451㗎？唔係，定係406㗎2間屋起㗎。 451㗎，即係大碌啲嘅。係咯。22寸咯，好似係咪啊？係咪22？呢個叫20啊，不過應該係22嘅。點解我個好似大過你嘅？我個406。你個碌大啫嘛406大，但係你個框咧應該冇佢個咁大。框細。呢啲太粗啲啊！
對你有40、50次喎，好似52樣。406喎，都大過你喎。呢個下低係啊，50啊，50啊，50都上嚟啦。你即係好嘢嘅，上得到。前面嗰個大啊嘛，咩型啊？個人有冇細啲啊？前面細啲啊？前面細啲，最細飛輪唔曉去㗎。係好難谷㗎。可以喺嗰度咁樣包喎，喺度包個香喎。阿邊個？阿許哥話得喎。睇二啲狗啊，睇啲啊。係啊，兜啦，睇下呢度呢條。細啲啊！睇下咬邊個先。誒，咬老姚啊，老姚係先。細啲啊！講笑啊！快你啊，仲嚟啊！好嘢喎！呢啲狗。哇！踩得幾多就幾多咯。呢度唔係好斜咋呢度。佢點解越上山嗰條路仔先斜啫嘛？佢又窄又斜啊嘛。有嘢咬，唉，我哋嗰經常呢度行啦，喺度咧上翻去喺嗰度一路反喎，個山就去打鐵人㗎啦，係啊，嗰度要行山就得。咁落㗎啦。踩單車踩到個電炮嗰度。唔係走成。我而家唔上，我而家喺前面等嘅。係咪要翻轉頭㗎嚇？要翻回頭路喺度，要翻落喺度㗎。係咯，要翻落咧，等住落喺度咧，轉頭就落翻下邊。落一步翻嘅係啊，佢落睇㗎嘛。喺度上個電炮嗰度，都幾靚㗎，係啊，跛條路咧都係。前面有路可以播翻喺前邊㗎。點解我唔上啊？唔該你。落去啊！你啊，上啊嚇！到咗呢個九龍坑山。太靚正啦，最唔推咪推咯。你好似喺度路咧㗎。蓮澳碗繞。你踩就死人佢啦！你想去就托啊，唔係吹啊！唔緊要嘅，唔好夾硬去啊！冇所謂啊！係夾落去啊！托啊！喂，你嗰架推上去啦！呢個架你有冇睇佢啊？玩到玩唔到啊，唔係冇所謂㗎。點大喎？前邊太大喎，前邊太大。啊！係啊，太大。唔好跟咁跳啊！細啲就好。唔好跟咁跳啊！你行得㗎啦，唔使驚㗎，你行得㗎啦。好住你啊！哦！喂喂喂喂喂！喂！哇，仲有啊！
咗佢理想嗰個 moment， 對佢嚟講咧都好滿足，所以冇㗎，你唔使驚啲 INTP 齋講唔做，咁你咪係位都話好有事，係啊，佢真係行動啊，你先講翻嗰啲細節嘅實際嘢咯。哇！又嚟，唔掂啊，冇力啊！推都推唔到。剎住，剎住！咁啊，又係有效率，運用到啲資源。其實你有冇留意到咧？頭先你講嘅嘢就覺得好嘥時間。係啦。你唯一嘅意義真係就係陪佢咯。係啦，就係陪佢咯。同埋我真係覺得話，如果唔係特別你打車咧，其實你真係走咗。係啊，佢又翻屋企係咪先？係啦，咁嗰個就唔是但我想。哇！推都難。唉，我喺度沿路落啊，都得㗎。嗱，小明姐到啊！一年啊！上嚟，兩個影埋燈塔。影燈塔啊！喺度落乜嘢咧？嗰個樓梯。嚟。嗰個樓梯。嗱，企喺度，一步冇行啊！喂，小平。係小平，係得啦，喂，望住呢度，再望多張，搞掂。好 ，thank you，唔該。冇踩，呢度冇踩，樓梯嚟。斜咧，哦，樓梯。有聲喎，係咪漏電啊？姐姐聲。我未試過，好多人都踩落去㗎，好多啊！你得，但係阿天龍你得，我都未試過。我哋好多人，我哋踩大埔有幾個都踩落去都得嘅。唔係冇事，冇晒右手邊，你冇踩步頭溝，右手邊踩條泥路係冇事㗎，佢斜啫嘛，而家唔滑佢有草有剩。右手啊，泥路啊，踩泥路啊，冇踩步頭溝啊。大埔都有幾個踩咗落去啦。唔使啊，行一條路嘅啫，翻返正話嗰度。我好慢㗎，都係。呢條路嚟㗎，一路翻返正話嗰度。正路嚟嘅。
走啊！個鹹尾啊！一條路嚟嘅咋，翻返去正話喺下邊。哇！哇！哎呀！就喺呢度，車人。現場係非常擠塞，龍尾去到古洞路。最佳文大碟，最佳原聲大碟 F1 The Album。音樂無疆界，面向全世界。
劈開咗。哦，後邊。即係試劍石。即係喺綠色嗰度咧，嗰啲綠色嗰度有啲字嚟嘅試劍石。哦，係啊，一甩咗啊嘛，即係蒙咗啊嘛。夏天咧水幾靚啊！整一間紅地有隻試劍石。不過我哋冇浸，不過我知啲水好靚。呢啲水係啊，一截落去，如果你係打卡就喺度打下嚇。唔打啦，你打咗落去下邊，落下邊嗰度情人嗰度情侶。我哋都幾年啊，好清晰。試劍石啊！試劍石㗎。交物嗱，俾把試劍石一個劈開佢，後邊嗰嚿啊，後邊一個係啦，一開二啊。一開二啊。俾啲樹根撬開咗啊！真。咁啊，梗係做啲名堂出嚟㗎啦嘛。係啊，唔該晒。我哋烏合之眾嚟㗎。幾得咧？都話翻行山友，我問啲行山友去邊啊？佢話去碗窯。碗窯咧，有寫㗎好似。冇所謂，梗係飯館。係啊，有寫㗎。我話推呢條啫嘛，冇乜所謂㗎。咪轉上去打啲人咪上元礦坳咯。你轉咗又走翻去。唔係，推得到㗎，一路推到㗎。喺度打下卡喺度啦，你反正唔翻前頭嘅，咪喺度一路過翻去，去打住引㗎咯，去繁星宮啊，係啊。都唔係好遠，就可以踩啫，佢中間有一段可以踩嘅。佢哋都係全部都。等下邊個同我哋影下？喺度。阿中國都。啊，嚟影啦，嚟，係咪呢個招牌喺度？佢哋喺度上咗冇你嘅。你影咗邊度？嚟啊，幫你哋影啊！冇所謂㗎，影 OK 啦。男人啊嘛。好，一、睇唔睇到咁解啫嘛。佢哋推咗上去啦，冇問題㗎，推上冇問題。窒。哦，喺溝啫嘛，冇問題㗎，等陣我哋呢度過嚟，費事翻轉頭。係啦，冇垃圾。哇！嗰啲鏡頭對我哋嚟講，唔係佢近期都好大。長期都冇濕咗。係啊，即係喺鏡頭入邊咁樣啊，背心即係啲手臂又有啲汗嘅光咁樣。係。喂，同埋好厲害啊嘛！佢一個人挑住一隊軍，一個連咁樣喎，溫嗰種你唔好話佢喺度解啫嘛，喺度挑。院長嘅呢個角色，咁我自己覺得就係哇好驚，驚個地方就在於話哇我要做英雄啊，一個即係Rambo 咁樣打晒成個小隊啊，成套一套都搞掂晒，而係佢即係用個大嘅我哋升空之後不久，解體成大化，有關方面上面監測嘅失敗原因説明。美國總統特朗普再次向委內瑞拉總統馬杜羅施壓，表示自己唔好意思啊，唔緊要，因為兩個人搬一架落去先啦，好嘛？唔好話兩個人做下協調啊，其實個已經有關地方喺委內瑞拉附近海地，即係個車咧嘅提問表示，美國將留下被扣押油輪上嘅石油，呢啲石油可能會被出售，亦可能用於戰略儲備。佢又威脅話，如果馬杜羅想長化，將會係對方最後一次選擇。委內瑞拉國家電台引述馬杜羅話，如果再次同特朗普通話，佢會建議特朗普讓大家各自處理好本國嘅內政。又話委內瑞拉願意基於相互尊重嘅對話。呢方面一直傾定嘅東北季候風嘅影響到啲國家，點有道理？唔好走啊！唔好走。影完晒。啲哥哥走埋嚟影張喂。我幫你揸機啊！得啦，OK 啦。幫你揸機。影多張啦。
咁咪清晰好多。洗過啦要，要洗過，要洗過。成功。今日我唔係啊，咁你成功先有係咯。呢個應買碗搖喺上邊嚇，呢個下碗搖。誒，你咪揾多幾個陪你咯，有乜所謂啫？又唔係冇錢。太多車啊！年紀大啊，唔好去噶嘛。搬嗰啲幾做嘢咧，太多車啊！即係以前冇錢做嘢咧，就碗窯公立你哋咧唔夠皮可以送龍山。借喺度啊！哇！驚我出邊有車轉彎啊！電話度你邊個電話？哇！咁多電話嘅。翻帶埋佢上去漢家路啦，漢家路落翻佢哋飲啖咪近啲咯，個張記啊。話事啊！你張記佢埋漢家路落去咪太和咯。